Hello，大家好，我係藍之宇，今日我約咗一班 friend 嚟玩呢個 Overwatch 自己介紹啦。Hello，大家好。佢係 Memory，佢嘅 Bobby。我係秋秋嚟，即刻遊戲 ID 係。我遊戲 ID 係 Blank Memory。今次玩攻擊方66號公路，如果呢個場對面識玩呢，就可以屈死我哋。你玩原士，我玩呢個先。你玩法拉啦你。玩島田兄弟其中一個人先。玩島田兄弟中嘅其中一個人先。我知啊，換咗咯。點解我係咩㗎？魚翅噴出㗎？哦，彈翻嚟。咩啊？你呢個魚翅噴出咩？我見到係一個。呢個魚翅噴出嚟咩？我見到係一個原士。你睇翻我條片就知㗎啦，你睇翻我條片就知㗎啦。點解話你我哋都遮住你嘅？哎呀，我。距離進攻還有30秒。該行動了。Miss 咩 Miss 點解有音樂話嘅？買㗎啦，肯定。喂 Miss 點解有音樂話嘅？咁多喂佢好似同我哋某朋友一樣都有6個金 skin 喎。某新手朋友。某個同學。某新手朋友。某個新手朋友好好彩咁，升啲攞嗰啲戰利品收哇！咗。上面啊！攞一刻都保住個炮塔點打啊？堡壘加炮塔。堡壘啊！我企呢個位屈機喎，你睇我企呢個位屈機。得狼人死咗，狼人死咗，啊得啦，我企嗰個位屈機。我哋清除咗位。搞掂啦，炮塔同咩都花咗。佢而家俾隻士兵隊冧咗喎！我起嘢都起緊嘢啊嘛。係啊，我打爆佢咯。士兵啊，快啲隊冧隻士兵佢啊！邊度啊？見到啦，後面啊咁遠理得佢啊！咁鬼理得佢，我哋退先。啊！我先切後排俾佢殺咗。理得佢啊你。理得佢啊！對面傻仔咯，我發拉啊嘛，重新點嗰度。咁快70%咩料啊？我95咯，對唔住。哦，我49要50啦。我已經有正義蟲呢2個啦。85咋？我有啦。俾佢射多箭又有。我已經有正義啦。哦，小美上面。後邊啊！小美，我知啊，見到啊。我小美啊！哎呀死！呢個爆殺咗啊！火箭彈幕。贏啦，我先。唉，殺到2個咋？唉，有大啦。小紅馬。我都有啦。對唔住，我已經開咗1次啊！我哋半就唔好大啊！佢等佢檢討下佢自己咧。情況上面有攔路半就唔好珠，大。我知啊。我去回一哇我回佢。哋半狀仲未有大啊！你夠膽打我？你夠膽打我？又唔見咗喎佢。哇！救命哇！啊！炸彈！咦？飛你天，我俾佢睇下我炸到飛又俾你天。累死，點解次次都係我俾人累死啊？ Good。我都死咗啦！彈路豬啊！俾條友嘅，俾條友炸彈快遞打到飛天。你招大做乜啊？好似空咗，完全空咗，一個人都打唔到。殺咗咯，我咪殺咗士兵咯。我話 Derek 啊，佢重新變直至一個雙龍。俾你雷啊，空大嘅。關我咩事啊？佢都萬老豬啦！生殺啊！你哋幾多傷害啊？有冇我咁高啊？哎呀，我得1900幾。4300啊，僆仔！點解係 Memory 打死佢㗎？因為我一個火箭秒咗佢咯。你執我雞啊！我明明打到好少血。我火箭。你睇我條片就知啦，都係講你睇我條片就知啦。我話如果精彩回顧係你原試我又認冇咯，我執你雞。我今場真係冇咯，我冇。如果精彩情況係你，咁我就認你嘅。我就認我執你雞。有精彩，今次 highlight 係你。啲火女。好喺邊啊？炸死晒我對唔住。動手吧！哇！好驚又俾人累死嘅，知唔知？飛天，好彩好彩冇俾人累死啫，好彩今次冇俾人累死。
我飛天，但係都係俾佢炸正18血，飛天俾人炸正。喂，點啊？邊度有補血包？啊，揾到啦！踩夾踩死我！哇，咁長輕鬆啦！喂，後面士兵啊，打等。任務開始，再嚟。小美不許。小美好煩啊！我開大技頭先佢凍住咗我啊！急有煩啦。係咯。哇！開大後面。有煩啊！堡壘仲煩啊！瞄咗佢啦。瞄咗佢。係咯。當你覺得人哋煩嗰陣時，哇！佢開大做乜嘢啊？咁人哋覺得你如是懟入去嗰時煩唔煩咧？唔煩。啊！豬俾人失單咗。你覺得人哋煩，咁你覺得你懟入人哋嗰陣煩唔煩咩？唔煩。你如是認真煩過飛嚟飛去啊嘛，又打唔中佢。不過放心啦，下個版本原是得翻150血。我知啊。你大喎。哎呀，唉，飛天都避唔開。殺咗兩個就招大。都好啦，我招大就殺兩個咯。目標即將應該贏啦！我懷疑係 Derek 啊。贏啦！你攞蚊大技殺3個。邊個係 Derek 啊？我咪係 Derek。係喎，你應該唔名叫 Derek 喎。哇！火箭彈喎，我笑咗。從天而降，但係佢哋襲火我，明明可能攞一個殺6個啊嘛，搶你 highlight 噶嘛 Derek， 搶咗你嘅 highlight 佢 ，pay off the game， 即係 highlight 咯。兩個銅牌就得。啊兩金喎，6800傷喎，而家19擊殺數6800。梗係啦，你 AOE 傷害。梗係啦，咁 carry。但係你信唔信上榜係火箭直接命中率啦，唔係 AOE 啦。直接命中率。做咩直接命中？即係火箭直接打中啦，唔係靠 AOE 咯。咦，勝取紅波係你啦 highlight 係你啦。勝取 Play of the game 啊，唔係 highlight 啊。咩啊 Play of the game 啊。係嗰條友講 Play of the game， 跟住精彩重播英文係 highlight。真係 Play of the game 啊，英文。嗰條友講 Play of the game。真係 Play of the game 嘅喎，日文都係 Play of the game。哇！個旁白講 Play of the game 啊。係啊。但係嗰個精彩重播或者嗰個精彩鏡頭，即係代表 highlight 啊。咦？跳嚟跳去弱智㗎。開大殺唔到啊！好彩你哋推唔到啫，我仲有機會搶 highlight。嚟啊！我絕對要把握機會。No。哎呀，個堡壘好煩。玩多場啦，我哋就。好啊。唔夠人就。對唔住啊！我大嘅又俾人爆頭啦。唉，開錯。早知唔喺呢個位開。贏啦！唉，都未買贏。開我咁。自殺嘅斬死。速退啦，下一場。退啦！哇，堡壘啊！我見到我偷射緊佢，但係佢都3萬模式都唔行過嚟㗎啦。精彩重播。係咯，唔係你係邊個啫？精彩重播。呢兩個換咗都紅色。好嘢！雀仔啊！好嘢！某人好想要精彩重播，點知最尾唔係佢。點解咩死赤我一錘打唔中佢嘅？唉，唔好提啊！我諗住呢度可以搶highlight啊！
點知個堡壘？攻防擊殺啊！俾炸彈鼠啦，炸彈鼠咁勁，傷害就11000啊！我啲啫，你偷笑啊 David！玩多場啦就4個金牌， 3金，得攻防時間係得兩個銅牌咋？你問題咯。我冇乜推車上銅牌，其他3金，防守防守起嘢好啦，有條友走咗。以等待。好啦，係咪？玩呢個先，咁癲呢只咁癲，呢只咁癲。我呢隻我哋傳開，我諗起我 channel 第一個 Overwatch 嘅片就係扎你啊！吓你啊？係啊。即係嗰陣時，我就諗住玩士兵嘅嗰集，誒，點知隊友冇肉盾，所以咪玩扎你啊！算啦，唔玩呢個癲狗啊！而嗰個 Ivan Alex 咪我個 friend 啦，佢入咗嚟喎。我知啊，佢官戰入咗嚟咯。咦搞錯？我知係你個 friend，我亦都有加佢好友。100呢喎，咁快嘅佢打得，我啲上次冇升嘅。上唔係啊，係100呢之後先係有升。佢未100啊嘛。我記得上次佢60幾呢嘅喎，而家見翻佢竟然100呢嗰條友，係佢已經上咗癮啦，上咗 Overwatch 嘅毒癮啦。咦，黑胡子海盜。係啊。有咩問題啊？唉，可憐下佢啦，佢就係得呢個金 skin 咋。有2個啊我。呢2個啊係喎，嘻哈娃喎。可憐下佢啦，得2個。我唔課金都有5個啦而家。我都冇課金啦。 2個可憐下你啦，雖然我好想要海盜托比我好耐。行開啦，扎你啊！做表情。我又做先。輸出全靠炮塔。好啦，我行去條橋度做表情。你本體係托比昂啊嘛，唔係講錯，你本體係炮塔啊。做表情。跟我行啊咩？跟我行。咩同我一齊射手槍？哇！邊條友？Max 幫我補血。我需要治療。我需要治療。我都要嚇死咯。Max 嘅跟我唔跟你啦。仲識輕友啊佢？點會啊？你咪識咯。我點會啊？雖然玩個慈悲，但係佢現實都係個男人嚟㗎，你冇亂講嘢喎。殺咗羅恩一拳打死你。咦？依家冇打喂，啦，俾人冰住士兵啊，後面有。理得佢啊！唔乸係啊，咁快輸。扎利亞代表惡運，只可以咁講。咦？冇啦啦，我平靜。頂住啊！算啦，我起喺呢個屈機位度。我起呢個屈機位。死神啊！後面啊！見到。Your back。有人得我，哇！小美喺下面啊，原來，喺度溝肥我。小美。溝肥肥邊個啊？肥我。萊恩啊，追咗劈啊！9-9。死狗狗。咦，你亂咁開大嘅？嗰個佔領點送俾佢哋啦。咦？我咁樣都有2個金牌，送俾佢哋嘅佔領點。
我有大啊！開火！左邊啊，左。點解冇傷害嘅你哋？有啊，4000啊。我自由開火，點解你哋唔打咧？我開咗5條有火。隻士兵同我個炮塔對 A 跟住輸咗，哇！正常啦，你正常啦，係你本體嚟㗎嘛。我俾我本體係炮彈啦，正常啦。萊恩好屈啊，舉住個盾喺架車度。正常。你咪係好屈，有分叉戰啊，又有得睇人哋啊。正常啦，癲狗嚟㗎嘛，女人玩得咁癲。俾佢哋攻入嚟仲好啊！好呢個頭。梗係好啦。室內。good，得晒。又係隻狗狗。得啦，我企喺呢個位屈人機算。我玩癲狗啦，我又玩癲狗。good，我企喺呢個位度屈人機先。炸彈癲狗嚟啊！炸彈。我可唔可以起移動炮台咧？唔好啦，啦。唔好啦，除咗好萊塢嗰個其他移動炮台細嘅。係啊，你好飄忽㗎個位，搞到輸出唔夠啊！你個位可能。好萊塢嗰個勁啊嘛。我要回血啊，慈悲。我唔理你啊。唔理你啊。喺我後面，喺你後面喺度算啦。佢騷我咋，佢唔騷你。又俾小美凍住，唉好彩踩我劍。保護我的炮塔。哇！士兵喺後面。狗狗。慈悲，你唔係跟我嘅咩？你去咗邊啊？唉，輸。未輸。邊個揾到未輸？你招大技殺咗幾多個啊？一個都冇。有癲狗唔使驚。好驚啊！我鎖定咗你啊！佢係冇規定觀眾大家一定要查。咁我冇規定輔助唔得，大技殺唔到係咪啊？啊！有癲狗喺度，點會輸啊？好多齒輪啊！見到，我要快啲去執啊！起裝甲包。推緊偷推緊，死人偷推緊。不過佢靈魂狀態鎖定啊，除咗鎖定啊嘛。喂，唔係守唔到啊嘛。主要係個 iPhone 壓力啫。頂緊我頂緊。算得輸啊！唉，輸啊！唉 upload 照 upload， 失敗照 upload。梗係啦，我唔會好似某 YouTuber 咁，淨係贏某外國 YouTuber 淨係贏先擺上。哇！原先斬。好大啫，一定。一個。我哋喎。係啊，我哋嘅，我哋。係我哋噶，即係我仲喺呢個時候俾對面死神。咦？同萊恩對平。好啦，咁呢次拍片就完啦，咁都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同埋我咧會擺條 link 咧喺度擺個 memory 嗰個 YouTube link 嗰個，係啊，我擺條 link 喺下面啦，大家睇下啦。好啦，下次再見，拜拜。拜。開箱先，俾個金籤我，好耐冇上過金籤啊。係咯。